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培英小教室。咁因為咧就嚟考試啦，咁我哋啲老師咧就發現好多P 科嘅學生咧，對於新學歷，即係而家學校教緊嘅 topic 咧，即係 comparatives 啦同埋 superlatives 咧，就唔係好熟啊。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分兩條片咧去講解翻呢比較級啊同埋最高級嘅分別嘅。因為 comparatives 咧係本身有 ER 啦或者加 more 啦，跟住 superlatives 有 EST 啦或者加 most 係啦，咁所以我哋會分開兩 part 嘅。咁今日咧我哋就主要係講係加 ER 啦同埋加 EST 嘅啫，係啦。好啦，咁首先講一講咧咩叫 comparatives 咧？咁 comparatives 咧就係比較級啦，係啦，即係比較兩樣嘢啦，動物啦或者人係啦，總之嗰個句子入邊咧要見到有兩樣嘢喺度嘅，係啦。咁幾時會加 ER 咧？就係人哋俾你嗰個形容詞入邊嘅話咧，係得一個音節嘅，就好似 fat 一個音啦 ，thin 一個音嘅，係啦，或者嗰個字咧係 Y 字尾，可能 funny 啦，係啦 ，FUNNY 字尾。咁呢啲情況咧，我哋就會加 ER 嘅。咁另外咧，我哋就睇下 superlatives 咯。咁 superlative 就係最高級啦，即係最乜乜咁樣嘅意思啦，係啦。咁只要多過兩個人係啦 ，compare three or more things, animals 或者 people， 總之多過兩個咧，我哋就會用最高級噶啦，係啦。咁咩情況會加 EST 啊？又係一樣啦，係啦，同 ER 一樣嘅啫，所以都係當嗰個形容詞係一個音節係啦，或者 Y 字尾，咁所以其實就好容易分嘅啫，好簡單嘅啫。好，咁即係初步咧，了解咗究竟呢兩樣嘢係咩嚟之後咧，咁我哋可能一齊做啲題目咁樣啦。咁考試咧，通常可能好似咁樣啊，俾啲句子你係咪？俾啲形容詞你，咁你要自己去分辨翻用superlative 啦，定係 comparative， 又或者可以唔轉嘅喎，係咪？因為個句子唔一定要比較或者話人哋最乜乜嘅嘛，係啦，咁所以可以直頭唔轉嘅。咁我哋而家逐題睇啦。咁第一題嘞喎，佢話 My sister is OK， 佢俾個形容詞你係 pretty 啦，跟住 girl 啦。咁呢一度咧，其實我哋見到淨係得 my sister 一個人啫，係咪？咁或者你落去啦，係啦，你都見唔到有兩個人喺度，呢度得一個人就係 my sister， 係啦，亦都更加唔會有多過兩個啦。咁所以其實呢個情況底下咧，佢既唔係comparative， 亦都唔係 superlative， 就係乜都唔轉就 OK 啦。佢純粹係話我嘅sister 係一個好靚嘅女仔，係啦，咁呢度係唔存在比邊個靚或者係最靚咯。好，跟住第二題啦 ，Who is Lottie、Ben、Alan or Kelvin？ 嗱，呢度好明顯見到有三個人喎，係咪？係啦，咁多過兩個人嘅 ，OK， 咁我哋用咩㗎？我哋就係用 superlative。咁但係留意翻咧 ，superlative 前邊咧個形容詞一定要加個 der 嘅。如果人哋冇俾你嘅話咧，係啦，咁你自己要加翻啦。咁如果人哋本身俾咗 der 你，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 signal 話俾你聽。嗱，呢題係用 superlative 咯。係啦，咁因為呢個 Lottie Y 字尾啦，咁所以我哋係用 EST 嘅 AUGHT， 跟住個 Y 轉 I 加 EST 係啦。Who is the Lottiest？ 咁佢就問你呢三個人入邊邊個係最曳嘅？好，跟住我哋去到第三題啦。My eyes are smaller than your eyes。嗱，呢度又係啦，好好嘅一個 signal啦，就係有個訂字喺度啦。訂咧一定係比較㗎啦，咁所以唔需要去諗㗎啦。咁 small 係一個音啦，咁我哋加 ER， 同埋呢度有兩樣嘢啦，係咪？有我對眼啦，同你對眼。OK，咁所以兩樣嘢去比較，咁我哋用 ER。同樣地啦，如果你見到係人哋係兩樣嘢比較緊嘅，而人哋又冇俾訂你嘅話咧，咁你要自己去加翻個訂咯喎。好，跟住到第四題啦。Which is big, an elephant or a hippo？ 好啦，呢一度又係冇訂喎，係咪？我哋即係佢冇一個好明顯嘅 signal 話俾你聽啦，係用 comparative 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呢度見到有兩樣嘢啊嘛 ，an elephant 同埋 a hippo 係啦，即係其實佢係問緊你大笨象同河馬邊一個大啲啊？呢兩個比較係嘛？咁所以其實我哋呢一度咧都係用 comparative 嘅。咁呢啲就可能進階少少啦，係啦，因為冇訂去提你啦。OK， 跟住到第五題啦。My twin brother is as old as me。OK， 咁首先要知道呢個 pattern 喎。as 乜 as 咧個意思係 the same 咁解，即係咩啊？即係一樣啊！既然一樣嘅係咪？即係唔存在比較啦，亦都唔存在最乜乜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咁一樣啦，係啦，就咁寫翻落去，乜都唔需要轉。好，跟住到第六題啦。Among the three boys，OK， 好啦，呢個好明顯有個 tips 啦，三個人係咪 ？Ben 係佢而家意思係喺三個人入邊啊 ，Ben 係最乜乜啊嘛，係嘛？多過兩個人，咁呢度應該用最高級嘅。咦，佢冇俾 der 你喎，咁你自己記住加翻啦 der。OK， 咁 friendly 咧又係啦 ，Y 字尾啦，咁將佢轉 I 加 EST。OK， 咁今日咧好簡單咁樣去同大家 go through 咗 comparative 同埋 superlative 嘅 ER 同埋 EST 嘅版本啦，係啦，要點樣做啊？點樣分？咁我哋咧遲啲咧會有第二個部分係啦，就講 more 同 most 嘅，係啦，咁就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今日教到呢一度。